動作啦，係咪爭佢啊？你睇到個勢係點啊？咁嗰個心態同詠春唔同。你埋嚟嘅時間，手法咧其實大家都有，係標誌大家都有，係啦，標指大家都有，連環錘大家都有，係戰術上嘅不同。即係同詠春好唔同啊，個勢好唔同。係啦，咁你喺標指裏邊咧，你係見到佢都係做一啲咧我固守陣地嘅方式。不過只不過係整體上邊個發揮唔同啦。撇我啱，跟住指五馬橫紋錘，係咪呢只啊？係。師傅啊，咁啊網上朋友咧有啲留言就話啦，詠春手法用起上嚟點解咁似洪拳嘅咧？係詠春同洪拳，冇錯嘛。咁嗱，你都知道啦，有好多手法都好相似嘅。咁我哋點樣去界定洪拳定詠春咧？好啦，譬如我哋上次都講過一種叫做三間手，咁啊詠春嘅小念頭入邊有三間手，咁啊洪拳入邊咧就魯爭忽就，咁我哋今次講多個。好講多個咧，我哋譬如我哋有三標指啦，詠春，咁喺邊度出現啊？標指裏邊啦，標指裏邊啦，咁同埋車輪拳啊，咁日字衝拳好 iconic 嘅詠春拳動作啊，咁但係其實洪拳都有嘅喎。咁到底我哋點樣去界定佢係洪拳定詠春咧？係咪當我打詠春嘅時候用起上嚟就唔似洪拳咧？或者我打洪拳嘅時候用起上嚟，咦又咁似詠春嘅咁樣嘅？好啦，咁我哋講下呢部分。好詠春嘅三下標指，咁喺標指度出現啦。咁譬如我哋打洪拳嘅，我舉個簡單嘅例子，喺我哋三展拳裏邊，洪家三展，跟住咁打，三個標指，但後邊嘅處理手法唔同。個意思係咩咧？咁樣可以示範下先知道啫喎。嗱，個勢打埋嚟，我搶眼係咪？咁我隻手就去啦，標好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呢個就橫爭嘅咯。因為你進身埋嚟嘅時間咧，我係將你嘅手化解。嗱，係咪？你褪咧？你褪即係距離呢個位置係點啊？你係遠咗。我又冇向前行，冇。咁即係話呢個佢係設定，如果係當對方進攻嘅時候，佢係壓住入咧，力大嘅時候咧，又或者呢度，咁呢度係點啊？你另外一個進攻方式就係，我就其實你睇到我咧，我係一接，我手就去啦，係嘛？咁呢度我喉嚨呢度啦，咁呢度好啦，人嘅一個叫做軟嘅位置啊，軟弱嘅位置，咁打落去，好啦，咁理論上係收工啦呢度。好啦，如果唔收工嘅話係點啊？即係你接到我呢下啦。嗱，一壓埋嚟，係咪你擁住我嘅標誌睇住 ，sorry， 得唔得？就後邊嗰啲啦。咁你成個呢一組動作，你會見到我係點啊？我係被動嘅，同時咧我係反動嘅，即係被卸咗我度力。係啦，因為係你進攻。個勢咧，我係因勢利導，而最主要我係被動嘅勢，以一個固守陣地、時機待發嘅方式去進攻。你一埋到嚟，係咪呢啲落撇我啱，係你攻我，所以我採取一個反動嘅方式去反攻。但係相對喺小念頭嚟講咧，呢個係主動嘅。嗱，咁樣嘛。咁你褪後嘅，即係離開我啦。咁你追唔追佢咧，就咁睇你自己個心態同埋技術咯。咁如果你係純粹係以一個攞好，咁我就要走嘅時間咧，咁你咪走咯，係咪？因為你已經離開咗個範圍。咁譬如頭先我哋話啦，咁洪拳咯，標指咁樣，心態又唔同噶咯，要求嘅能力亦都唔同喎，係咪？即係譬如我而家一攞一個下揮拳，砰就虎爪啊！係嘛？咁呢個就係一落嘅時候，你嘅手出，我隻手就標咯喎。係嘛？咁所以就係話呢三下你見到個進攻嘅時候，又點啊？睇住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再去嘅時候咧，
係咪？左邊係咪呢個手？跟住咪3下標指啊？係係咪？一拱就呢度穿心入。哦，咁如果你呢度入咧，係咁啊車輪錘，即係計好晒㗎啦。點走都走唔到。啊，即係你玩嘅時候，其實我而家就係講俾你聽，我解釋個動作咧，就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，係咪？你係咪一定要喺呢度？嗱，呢度我重留手㗎啦。係。咁如果我哋話呢個手攞，係咪嗱？哇！撳要害咧，嗱留手啦，係咪負責啊？呢度啊，係咪都係呢個標啊？係3標啊，係咪？咁你一穿係咪穿晒？嗱，係咪呢度入啊？冇錯啦，車輪錘。咁所以你一入喺呢下一入嘅時候，我一穿，boom，咪3下，咪車輪錘啊。咁所以點解會打呢個？即係我而家純粹係講嘅手上面嘅動作。如果我講個重心嘅動作咧，就係如果嗱，我而家上，你見到點啊？逼埋你，企唔俾彈開。穩啊！如果我接住呢下，咪再去啊？係。係咪已經喺呢個距離裏邊啊？咁所以你睇到個勢係點啊？個腰馬就係一個重點咯喎。係。啊，即係而家我咁樣係咪？我即係手係輔助，係咪？如果你有再逼嘅時間，千指雙弓千指，呢啲手法係咪一斬？係咪一斬？係咪？跟住你一曲嗱上，係咪一型啊？爭打上，雙弓千指，係咪？所以有陣時我哋就會攞標，出落呢啲啊。咁你會感覺到個打法係咪好緊接啊？好進取啊，同埋啊，即係要追住我。同埋嗰啲動作嘅連繫性係點樣啊？其實每一個動作都係上承下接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每一個小節裏邊都係功夫嚟噶嘛。係啊，就唔係話我哋打完呢下同後邊嗰下冇關係啊。所以打2下拆開嚟，跟住再睇另2下。即係譬如我哋打標指，係啊，唔係呢邊有個人啊，跟住就呢邊有個人，然後就前邊有個人。如果咁樣去理解嘅時候，係我哋叫支離破碎咗。嗱，頭先我哋所講嘅功夫啦，詠春係出自咩？出自少林。少林啦，係啊。洪拳咧，都係少林喎。咁啊螳螂咧，都應該係少林啊。係啊。迷蹤咧，鷹爪咧，都係少林啊。係。咁啊，所以成日啲人都話天下武功出少林。咁其實咧，少林功夫咧就真係各家各派裏邊都可以揾到嘅。但係見到風格咧係好唔同嘅喎。其實要定一種功夫咧，唔係喺一種手法裏邊去定嘅。即係唔係話我出呢個標指就代表我就詠春啦。啊，頭先我帶出一點啦。係。咁亦都唔係話我出日字拳咁就詠春啦。啊，我有寸勁咁就詠春啦。其實寸勁家功夫都有。啊，日字拳好多功夫都會用。啊，咁所以我哋唔係以一種手法去定明一個家派嘅。咁我哋以咩咧？我哋其實係以咩咧？嗰種功夫本身嘅拳術理論，佢嘅核心本身個拳意係乜嘢？即係了解咗個拳意咧，先至了解咗個家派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。咁我哋遲啲再講下頭先你講乜嘢咧？天下武功出少林啊！啊，少林就要講埋咩武當㗎咯喎。係喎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。好，唔該。